我收工先同你慢慢玩啊，知唔知啊，姐？啊，你翻工啊？我做邊度得影啊？我屌你老母啊！唔撚俾影你，登記，登記咯，登記啊！喂，嚟啊！得影啊！我講音啊！關撚事啊！登記啊！登記啦！你老母喐手喐腳報警添啊！不過我唔會報警，嘥時間。係登記啊，快啦，做嘢啊！你老味閪叫你開門喺度洗。係啊！你真係唔好同你遇着我，一齊入嘅先。Yo，瘋狂愛買完呢個咁嘅阿姐咧，真係唉慘，叫你開門喺度洗碗喎，屌你！有你名啊呢個！嗱，你就唔可以影我身份證嘅，嗱我就可以影你呢張證啦，啱唔啱啊？你識閪玩咩？唉，唔撚影你啊，夠啦，拜拜。咁個故事就係個保安咧就做自己嘢喺度洗嘢，洗完嘢佢埋到位，係咪應該要開門俾我咧？咁佢又遲遲都唔開門俾我，就喺度攞條毛巾抹佢嗰啲杯杯碟碟，之後先慢慢擺翻落個櫃桶。咁我咪同佢講咯，你係咪應該開咗門，做咗正經嘢先做自己嘢咧？你翻緊工噶嘛？咁佢咪即刻捉住我叫我登記咯，原本唔使登記嘅。西鳩嚟嘅佢真係。